啊，知嘛？仲話快啲笑一個，笑你屎忽啊！快啲笑一個。你一樓就走咗，又少咗2000蚊收入係咪啊？多謝晒啊，小王子！到處遊山玩水，你啊真係日日都遊山玩水㗎啦！你晚晚都遊山玩水，冇講話日日啊，你講晚晚啦。小王子，你返咗增城未啊？仲喺廣西咪啦？你個鹹濕教授啊，晚晚你都遊山玩水啊！唉，周身都攰啊！靚女揾我玩，記得來我直播間得㗎啦。喺我直播間隨時可以揾到我，知嘛？哎呀，我都話你擺攤唔係個個都頂得順㗎。我屋企嗰個，你整個親吻出嚟先講啦，你冇講咁多啊，聖欣。啊，補翻我心入邊嘅，啊補翻我入邊心入邊個唔舒服先講啦。啊，揾我去約會，約乜鬼會啊？啊，我仲以為擺幾多次就應該好啲啊！嗱，我同你講下，增城佬擺到今時今日，佢都唔夠膽擺增城㗎。阿公子哥就應該知道㗎啦。我屋企嗰隻增城佬啊，擺咗咁多日，佢入邊都仲係唔慣嘅。點講啊？你話係嘛？你點連線做乜嘢啊？聖欣，點連線做咩東東啊？啊，個閪佬來住主播 PK 嘅邀請，你話接唔接好啦嚇？嗱，呢個閪佬叫我做乜嘢啦？嗰個聖欣做乜嘢？屎忽痕啊！頂某神就頂某神咯，頂某神就休息咯。頂某神就休息咯，有咩辦法啊？殺你姨，殺窿啊！我睇你隔得耐啊，身痕噶咯，好耐都冇播。邊個話我好耐冇播啊？你哋仲好講啊！我日日都有播，影子我都冇睇到你哋個。咁你揾到幾多先得㗎？我去咗四川旅遊啊，去咗重慶啊。阿心中最尾，你話我聽你擺咗咁多日，你揾到幾多？係啊，小王子講得啱啊！幫我，小王子，幫我打嗰個號出嚟啊！我日日直播嗰個號，幫我打出嚟。咪呀東東啊！半夜三更，我邊度係半夜三更啫？我唔係半夜三更喎，我早上同埋晚黑8點零鐘嗰陣時播個。冇，我開抖音佢先會查到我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叫你將我個名打出嚟啊，小王子，你又唔同我打係咪啊？冇買啊，冇買食西北風啊，好快佢吹噶啦，啱噶啦。呢個號有咩東東啊？呢個號我好耐都冇播啦，我睇唔到，我而家都係部手機睇唔到啊，聖欣啊！我都講咗，你上個親吻咧我就睇到，你冇上個親吻咧我睇唔到，我眼盲個，你打出來小綿羊乜嘢東東，小綿羊020，等我幫你點上去，知唔知？小綿羊020，成日叫我，你點解？你啱先叫阿聖欣，係啊，呢個啊。如果你哋得閒嘅，要去吹水嘅，你就可以揾到我。我喺出邊播，我係用一個手機㗎，我冇用2個手機啊，出邊播。係啊，有咩辦法可以解決？冇辦法可以解決。連你做咩先？你講連你做咩先？
連你頂心頂肺啊？啊，係咪連你嘅頂心頂肺先？我都俾你激閪暈咯，仲頂心頂肺咯。嗰台平板就收藏咯，放喺屋企收藏啊，俾我個二胎玩嘅咯。係啊，嗱，呢個號啊。